今日大家見到畫面嘅比例咧，同平時有啲唔同喎。咁啊，有咩特別呢？就係為咗咧，同大家啊試一試呢一支鏡頭啊，而特登做成呢一個比例㗎。嗱，呢一支咧就係思銳嘅40mm-T 1.8 anamorphic 嘅鏡頭啊，咁可能好多朋友會問啦，咁思銳其實之前都出咗好多支 anamorphic 嘅鏡頭啦，而我事實上咧都好似冇同大家介紹過 anamorphic 嘅鏡頭喎，咁啊點解呢？因為咧今次咧呢一支咧其實係市面上少有嘅 AF 版本嘅 anamorphic 鏡頭嚟㗎，咁即係話好似我咁啦，即係認真講，我就算拍片咧，平時都好依賴咧 AF 㗎，咁所以咧今次呢支鏡頭咧就啱晒我啦。咁同思銳其他嘅 anamorphic 鏡頭一樣啦，咁佢都擁有一個 1.33x 嘅變形啊，咁啊將個畫面咧左右咁樣向裏面壓咗 1.33x 倍啊，咁當你用部機身啊拍咗一個16:9嘅畫面時候，翻去用軟件拉翻闊佢咧，就可以得到一個21:9嘅畫面噶啦。咁睇翻呢支鏡頭啦，雖然本身係闊畫面啦，咁但係咧佢前面咧都係可以用到一塊咧77mm 口徑嘅濾鏡啊。咁一般嚟講，如果你話我拍電影中意直接放一啲唔同效果嘅濾鏡上去咧，亦都方便嘅。咁作為一支咧俾大家拍片用嘅鏡頭啦，咁鏡身上面嗰兩個環咧，本身咧就用翻一個齒輪嘅設計啊，咁方便大家咧擺上一啲咧即係電影嘅機身上面咧，就可以咧用外置嘅對焦啦，或者係呢個調校光圈嘅模組去推動㗎。嗱，唔好睇佢咧有1.8咁大嘅通光喎，咁其實咧佢都只不過係一支咧40mm嘅鏡頭嚟啫。咁所以咧支鏡頭咧本身個 size 咧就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大支啊，兼且咧亦都唔係話特別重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中意手持拍攝啦，甚至乎擺上一啲中小型嘅 gimbal 上面咧，基本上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講咗咁耐啦，當然要同大家分享下用呢支鏡頭拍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啦。首先咧就同大家睇下咧佢個解像力啊，咁啊雖然咧將佢個畫面咧就扯闊咗啦，但係大家見到咧呢條片入面咧其實個仔細度都好高嘅。當然啦，呢個位我收咗啲光圈，大概係收到5.6左右啦。然後咧呢一條咧我就將個光圈咧校到最大啦。大家見到咧中間隻雀咧都係好 sharp 嘅。呢支鏡頭咧本身係 S35嘅格式嘅，咁但係咧我發現咧當我部相機咧 set 去呢個影相 mode full frame 嘅時候咧，佢個畫面咧又闊翻好多喎，兼且咧四隻角咧佢個暗嘅程度咧又唔係話好明顯。跟住同大家睇下佢嘅對焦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喺呢個拍片嘅模式入面啦，左右調校翻個對焦區，咁佢自動咧就會追過去啦。速度咧雖然唔及得上一啲咧真係極速嘅鏡頭啦，咁但係咧拍片嚟講都 OK 噶啦。咁拍呢個畫面嘅時候咧，我預計咧中間咧應該會見到明顯嘅自邊綠邊嘅，咁但係咧出咗嚟嘅效果咧又好似唔係好覺喎。嗱，跟住同大家咧睇下咧呢個佢最重要嘅效果啊，就係咧有個藍色嘅光線啊拉咗出嚟啊，俾一慢鏡大家睇到 Hana 兩眼啦。不過唔好淨係掛住睇 Hana，你會見到咧車頭嗰啲燈啊，其實都係有射向個鏡頭嘅，但係咧就唔係話有好明顯嘅藍色嘅拉線。總體而言咧，我覺得呢支鏡咧都算幾 sharp 嘅，唯一咧就係似乎個反差咧唔算話好大，可能咧翻去咧要推一推。不過以呢個價位咧可以買到支 AF 嘅 anamorphic 咧，我覺得都算係非常之唔錯啦。嗱，咁啊有啲屏幕咧，即係外置嘅屏幕咧，大家咧就會睇到咧，佢出嚟咧都係跟翻16:9啦。咁但係咧，市面上有啲屏幕咧，其實係可以咧俾你校翻咧，即係唔同嘅 anamorphic 嘅比例㗎。咁你呢度我安咗佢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咧，佢畫面比例咧就會跟翻咧21:9啦。咁如果你話喺呢個情況之下，你咁樣構圖咧就會更加方便啦。嗱，咁認真講啦，呢支始終係一支電影鏡啦，加上咧呢支鏡頭咧係一支會變形嘅鏡頭嚟㗎，咁所以咧即係我好難咧同我一向同大家試開一啲鏡頭嘅標準，就話佢 sharp 唔 sharp 啊，變形勁唔勁啊，或者啲其他嘅情況會唔會試得到咧？其實擺上佢身上面咧都唔係話咁有意義嘅。不過大家頭先都睇到啦，即係用呢支鏡頭拍出嚟嘅畫面咧，本身就係有一啲好獨特嘅效果啊！
咁如果你話呢，我真係想拍一啲呢，即係同一般嘅鏡頭個感覺唔係咁相似嘅一啲畫面啦，即係尤其是你想成條片都係比較獨特啲啦。咁其實呢支鏡頭呢，即係無疑都真係幫到你㗎。畢竟咧，佢都係一支 AF 嘅鏡頭啦。咁如果你話，我無端端俾支全手動嘅你，究竟你識唔識用呢？我相信而家有唔少朋友呢都未必太識用嘅。咁但係呢支鏡頭呢，絕對會係大家即係學拍片啦，或者即係啱啱開始拍片，甚至乎我都唔算好多嘅，我只係想買一支唔係太貴嘅鏡頭，就要呢啲效果嘅啫。咁呢支鏡頭呢，就絕對幫到大家噶。咁今日嘅試玩呢，嚟到咁多先。如果大家對呢支鏡頭呢有咩疑問呢，歡迎大家喺下面問喎，因為呢支鏡頭呢，我一路都會 hold 住先㗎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有啲嘢想試嘅，都唔介意即係話俾我聽，等我呢就另外再同大家試真啲，再喺下面呢就答翻大家啲問題㗎。咁啊，今日就係咁多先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